擺任何嘅凳都可以嘅。如果你坐嘅時候，我去做嘢嘅時候啊，或者我喺寫字樓做嘢嘅時候啊，我即係坐得太耐嘅時候咧，就避免你話我腳痹啊，坐耐啲去做嘢都唔會話覺得好辛苦、好攰咁樣啦。嘅輪椅咧，佢坐墊比較薄身啲嘅，個用家坐嘅時候咧，佢會覺得耐啦，咁佢嘅力會聚晒中間嘅時候咧，佢會坐得唔舒服嘅。同埋有時有啲年紀大啲嘅時候咧，個脊椎肌肉冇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個坐墊俾佢坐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減低佢個壓力啦，同埋坐得舒服啲嘅。擺喺任何嘅輔助用品都得。坐耐啲嘅時候咧，亦都減低個壓力咧，預防有壓瘡嗰個情況出現啦。呢個用記憶棉同埋呢個有直膠嘅，咁你夏天坐嘅時候咧就會涼啲嘅。當你坐落去嘅時候咧，腰嗰個位置咧就會定啲嚟，就唔會將個腰骨咧就歪嚟歪去咁樣噶啦。呢個咧就係適合我哋咁樣嘅用法嘅。萬一有時咧，如果係照顧一啲老人家嘅時候咧，條腰唔夠力嘅時候咧，佢會側埋一邊，咁佢坐嘅時候咧就會好辛苦嘅。咁我哋加咗呢個墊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側埋一邊啦。咁佢就固定咗佢嗰個腰嗰個位置啦，就等佢坐直啲嘅。同埋咧，佢後邊呢度咧有個扣，咁佢就可以固定咗喺個輪椅嗰度，佢就會坐得舒服啲、自在啲嘅。